我跟住村民出海打魚，不料遭遇海嘯，除我之外嘅人都死啦。村民當我係災星，要將我同細妹趕出條村，冇人知曉。我一早甦醒海王系統，死咗，佢哋全部死咗，憑乜淨係你仲活住？你點解唔跟埋埋一齊死？都係你呢個禍害嘅錯。我男人冇咗，我哋兩沙點樣過活啊？阿紅嫂，出海前我喊破想我說颱風天不能行，是黃義高喊風浪大魚價高，你咪冇呢個反對。而家出事啦，憑咩賴我？小狡辯！我問村出海幾十年冇事，但係你就死人，災星貫穿大城村。我哥哥唔係災星，唔係。哼，你這個小丫頭懂什麼？到時候讓這個災星把你一齊害死。停啦，林偉哥，我們呢個村子容唔下你啦，也是趕緊走吧。明明這次出海，佢同黃義高先至係主謀，佢把全部責任推喺我身上。而家佢哋人多，發生衝突容易拆區，暫時順從佢哋。村長，而家落雨落得咁大，附近又冇遮風擋雨嘅地方，我頂得住，但我細妹身體衰弱，可唔可以等雨停咗先至行啊？唔得，即刻就要走！你已經害死咗村入面咁多人，再留低你，成條村遲早死晒。要我講就係林偉博招嚟噶，將佢細妹獻計俾海神，海就話唔定就會放我哋條村。邊個夠膽喐我細妹，我就同邊個搏命。同我上！停手！我睇係邊個夠膽喐我孫同孫女。姚阿婆，你哋嚟我哋條村做乜？我如果唔再嚟，我孫同孫女恐怕要俾你哋欺負死，仲想攞人陷界海神。而家已經係新社會，我哋淨係講講㗎咋，又冇真係做。呢單係我哋村嘅事，同你哋冇關係。點解冇關係？衛國係我家姐個孫，就等於我個孫。既然你哋唔要衛國，我哋石頭村要。想走嘅話，就要先俾500蚊。佢害死我哋村咁多人，一定要賠錢。劉大馬，你唔好太過分，我都應承要走噶啦。你老公仲生橫話，憑乜要收錢？蝦我個孫仲唔夠，仲想刁難我呢個老太婆？真以為我呢個老太婆易蝦噶？夠啦！呢個災星，你哋想要就攞去啦！呢件事就此打住。林衛光，你記實，以後唔准派入大城村半步。大城村，我遲早令你哋後悔今日嘅所作所為。苗苗唔使驚，阿哥唞陣幫你搵嘢食。哥，我唔肚餓，你多啲休息。聽日我帶住海王系統去趕海，搵銀紙養細妹同阿婆，順便試下呢個海王系統有咩功能。快啲趁熱食啦！阿婆我話抵薄，淨係呢少少心意，唔好嫌棄啦。阿婆，呢份人情我實記住噶，以後我嚟服侍阿婆養老，俾你舒舒服服過好日子。好好保重身體啦，仲好好應朗噶，邊使你嚟養噶？阿婆，我同阿哥實會報答你噶。苗苗真係乖。今日又係新嘅一天。叮！海王系統啟動，得1個鐘頭使用時間。海洋生物感測範圍1米，海洋呼吸維持10分鐘。海洋生物語言清通，水流賽號同步啟動，時效各1小時。海王系統解鎖進度10%。有咗系統幫手，我一定可以帶住苗苗同阿婆過上好日子。水啊！我有水。好人啊，把我放喺海裏就肯，我會咁嫁給你8輩祖公嘅。海里唔係同你。蠢貨，這人擺明是要吃你唄。白灼生煙，你有份了。媽媽不用等我回去吃飯啦。辛苦哥托人正常。海貨高質500點，技能時長加倍，冷卻作縮短至20小時，下次升級需5000點，解鎖進度20%。這災星收穫唔錯，不如教訓一頓，
把佢哋嘅海鮮全搶啦！林偉國，誰准你在我哋村海灘挖貨？俾東西交出嚟！滾開！別俾人打擾我挖親子。挖親子？我讓你挖！黃二狗，你係咪咁趕住揾打啊？前田一堆人我打唔過，你黃二狗一個小混混，我係打唔過嗎？打我啊！有本事你就試下。這馬真係有橋，我這輩子還是討價幾天啊！你咩嚟？當初大爺過300都不同意出海，還唔是你一個勁傻？什麼風浪越大魚越貴？冇你嘅疏保，佢哋會堅持出海遇上海嘯嗎？你講緊咩啊？我根本冇講過啲咁嘅說話。滾！黃油，呢片海灘又唔是你大成村嘅，少來跟我詐事，否則別怪我對你不客氣。林偉哥，你給我等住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好食你就食多啲，聽日阿哥再去捉俾你。我陪哥哥一齊去捉。苗苗，你安心喺屋企，再過幾日我送你去返學。苗苗已經過咗讀削淺陀嘅年紀大半年啦，等我再趕幾日海，賺多啲錢就送苗苗去返學。再窮都唔可以窮教育。我要係去咗返學，哥哥咁老實，要係有壞人欺負佢，咁點算啊？石頭村呢邊海水深，風浪又大，潛水落去好危險。10幾年來，石頭村都冇真正享受到靠海嘅便利，對我卻是好事。深海裏的木枝沒有被人撿過，都屬於我一個人。你看我發現了什麼？一個野生的人類，它長得可真醜，一點都不像我們要優美的曲線。希望你嚟到餐桌上也能夠保持優雅。小兔崽子，你太爺爺當年都不敢這麼騎我。看不見我，看不見我。咁多，好彩出門口之前叫咗大辣哥，都唔知佢到咗未。喂哥，你話呢啲袋裏邊全部都係鮑魚？啱，就係袋冇帶夠，唔係仲有更多。你真係犀利啊！不過都要小心啲，深海蟹好危險噶。3年前我阿叔就係想落海整啲海鮮，點知俾暗流一捲，飄咗去10公里外，好彩撞啱漁船，先至俾人救翻上嚟噶。得，我知啦。點知？記得就好，衛國。呢啲海鮮你係攞去海鮮市場，定係去第二度啊？去國營飯店啦。海鮮市場賣得太慢啦。請問你哋經理係咪到啊？聲大隔膜好巴閉咩？講啦，搵我哋經理做咩？我哋捉咗啲海貨，龍蝦、鮑魚之類嘅，想問你哋飯店收唔收？就你哋仲能捉到鮑魚？我哋呢度可是高檔餐廳，唔係收垃圾嘅。飯店經理喺咪喺度啊？我呢度有極品3頭煲。邊度嚟嘅窮小子，一啲素質都冇，冇見到門口寫住唔准喧嘩咩？唔得了啊！呢批貨品相咁靚，你喺邊度收到翻嚟㗎？老二姐，好眼力啊！為咗呢批海貨，我可係冒住險潛到海底。後生仔有本事，呢批貨賣晒俾我啦，我出高價。葉佬，你家大業大就唔好同我爭呢啲嘢啦。蕭峰弟，頭先有啲嘢真係對唔住啦，你呢啲海貨我全部收晒。冇問題，錢俾夠，全部都係你嘅。小兄弟，一共5000，你收好。經理，呢個數計得唔啱啊！鮑魚有5隻超過10斤，青龍撈都有10隻超過5斤，點解全部都按30蚊1斤細嘅算？差不多又成啦。
你信唔信我一句話？整個市場再冇人敢收你東西。唔信。俾面唔要面，要我講啊？呢啲海貨全部都係你哋偷翻嚟嘅。你亂噏，我哋先唔會偷嘢。邊個知啊？睇你哋成身破破爛爛，呢啲貨就應該扣低。細佬，我叫蘇紅，係隔離酒店嘅老闆。呢啲海鮮我全部要晒，價錢保證公道。蘇老闆，你間酒店都就嚟執棚啦，買咁多海鮮有咩用啊？有冇用唔關你事，我唔可以睇住你咁樣欺負呢個細佬。劉京城，你真係人老真話都冇幾句。既然你錢多就俾你，我等住你個盛事酒店關門。衛國，你真係太犀利啦！我老豆辛苦咗半世，派都未見過咁大陣仗啊！大劉哥以後跟住我做，底薪5000加提醒，點都好過你跑運輸。吓，以後就跟住你哥。等我賣晒附近海域啲海貨，就換艘海船，有海王系統傍身，我注定要縱橫海洋。小兄弟，以後有高品質嘅海鮮先考慮我們，價格絕對讓你滿意。冇問題，今日多謝蘇老闆幫忙。客氣啦，方便留個電話嗎？我仲未有電話，等以後買咗再講啦。呢部電話就當係我送俾小兄弟嘅見面禮啦。呢部電話幾多錢？我買咗，免費送就算啦。夠爽快，我就中意同你呢種人打交道。大游哥，呢份係你嘅，啲海佛都係你捉翻嚟嘅，我只係幫手搬下啫。呢啲錢我唔可以收。阿婆，你知唔知村入邊邊戶人家有漁船賣啊？踢住屋企應該有，佢屋企以前係村入邊嘅捕魚大戶，後來踢住老豆走咗，就再冇出過海。哥，我哋以後係咪要出海打魚啊？係我去打魚，你就乖乖返學去。而家7月份，等9月開學，我幫你聯繫學校。但係哥，我唔想上學，我想幫你，唔想你太辛苦。嗱，你更要好好伙食，不然到時候有多數魚都數唔清。好，我一定會好好讀書。林衛哥係咪講笑啊？就憑佢都想出海打魚？一個冇爹冇媽嘅廢柴細路，唔好將姚阿婆啲養老錢都敗晒啦。呢個害人精，自己條村害死10幾個，又嚟坑第二條村。唔怕死嘅家伙，居然夠膽同個災星出海。話說林衛國啲錢喺邊度嚟㗎？聽講林小子喺外面俾人包住食軟飯㗎喎。頂，呢個林小子都係高我少少，白威風我少少啫，點解我就食唔到軟飯啊？衛國啊，新船出海，唔如我哋比一場慶祝下，邊個捉得魚多，邊個就攞晒雙方今次嘅收穫。你要係驚咗，認輸就得啦。我係長輩，唔會同你計較。得啊，不過村長輸咗可唔好賴賬。哼，我點會同你一個後生仔耍賴？村長，今次你可冇心事？林衛國可係知道，當初係我哋堅持，村入邊啲船先至出海出事。二佬，你講嗰啲嘢我可唔知喎，我只係作為長輩，想俾衛國啲經驗啫。老東施，經驗是假，教訓才係真。林哥，大成村嗰隻船大過我哋1倍，今次比賽我哋唔會輸啩？唔使驚，我哋信林子就得啦。我知大家都好擔心，不過捕魚呢回事，未到最後，邊個都唔好話輸贏。再講，我哋今次本來就係出海試船，捉到幾多魚咪最重要。羅網，大家繼續下網，濟謝大利。林老闆嘅運氣真係絕咗，第一網就嚟咗個開門紅。我都話啦，跟住林哥搵食，3、2食9餐，玩有誰？
林哥只簡直就是媽祖嘅親兒子啊！靠！法老大王魚群，衛國哥真係大王魚群，今次發達啦！咪嘈，先落網。有人嚟，多謝你哋送嚟嘅大王魚群。你只係不法行為，大王魚係我哋噶。大海上憑本事捕魚，有能撈你蝦魚出嚟做證啊！一傳狗兩樣嘅東西，咁搶我哋嘅都係。年輕人唔休太火氣大，大海上捕魚，水蒲到就係誰嘅，一切憑本事說話。憑本事說話，我看係看水咁要臉吧？敢和本海王作對，找死！你大城村嘅人，一湖之橫嘅白標鏈，上次搶我辛苦走到嘅魚群，何未找到你哋算賬？大海之上，憑本事說話。再說啦，搶就搶啦，你咪有證據嗎？俾我哋搶到，你哋就應該反思下自己係咪太廢？呢幾年有冇努力啊？無恥，唔要面！我靠，佢哋個魚倉竟然伏滿咗啊！不如我哋連佢哋條網都搶埋。呢啲大黃魚，我哋幾個可以多分10瓣，到時翻屋企娶個老婆，起間屋。你哋夠膽？搶嘅係要坐監噶！怕乜嘢？橫掂都係大海盜，林衛國又係出晒名嘅災星。只要我哋處理乾淨佢哋，我哋唔講，冇人會知。班人為咗錢，真係乜都做得出。不過咁樣都好，我落手都冇心理負擔啦。呢位兄弟，今次啲人類有啲多喎，夠晒我哋分啦。睇我陣間表演一啖吞晒。快啲走，有鯊魚啊！林衛國，你條友真係冇鬼用，出海都驚鯊魚。老子連鯊魚都唔知食過幾多隻啊！毛都未張齊嘅細路仔，梗係靠唔住啦！跪低叫聲爺爺，老子大發慈悲教下你啦！佢哋出唔出得翻嚟，就睇佢哋自己造化啦。快啲走，呢邊有鯊魚！唔得啊，村長，船周圍俾啲亂流圍住咗，我哋而家走唔開啊！我哋唔會真係俾鯊魚食咗啊嘛？都怪你啊，黃二高！要唔係你話搶林衛國佢哋啲獵物，我哋點會搞到嚟呢度啊？我講嗰陣，你哋咪都冇反對咩？哈哈，好彩聽晒林哥說話，如果唔係俾食人鯊圍到嘅就係我哋啦！哇，呢啲係乜嘢啊？林哥，呢班虎鯨唔會好似之前啲鯊魚咁襲擊我哋噶嘛？唔好亂咁講嘢，呢啲虎鯨先至係海洋霸主噶。唔使急，等我睇下，聽下呢班虎精講緊啲咩。大家放輕鬆，呢班虎鯨唔會襲擊我哋噶。你哋睇佢眼神，係喺度哀求緊噶，應該係遇上萬處，要我哋幫手。你哋係遇到咩難處啊？得，你哋喺前面帶路啦。高哥，大佬，打多！林哥，你真係神咗！虎鯨竟然真係聽得明你講嘢。大劉，唔好睇小虎鯨，佢哋嘅智商差唔多等於6歲細路仔。好，咁今日我都嚟騎一回虎鯨，全速衝前！真係神啊！林哥，你絕對係天生食呢行飯嘅人。各位鯊肉大佬，求下你哋食咗啲魚就放過我啦！仆街，真係一班廢柴，冇一條魚食得落口。阿二出啲力，今日食餐大嘅，今晚哥俾你搵個二嫂。好力哥！林衛國果然係個災星，只要佢一出現就冇好事。啱，就應該將佢掟落海餵魚。二狗，要怪
就怪林衛國嗰個災星啦。你條老狗真係夠狠心，你竟然想攞我哋去餵鯊魚！原來你哋想我幫手救世經啊！放心得啦，我一定會將佢哋救翻落海。大牛阿力，去船度拎桶裝海水淋落小經身上面，唔好等佢哋脫水。刀哥，你跟我一齊用鐵鍬把沙挖開，讓海水灌進嚟。快啲，再快啲！林哥，你上比字唔係海王啊嘛？點解我覺得呢啲海洋生物個個都咁鬼中意你啊？林哥，我呢世跟住你，值啦！行，大家加把勁，回去之後我請大家下館子。丁，恭喜樹主得到虎尖一族嘅感人，海王系統解鎖進度增加咗20%，而家係50%。小哥，今天海貨怎麼樣？品質可以的話，我即刻收。等陣就知啦，包你滿意。大家讓一讓，等我哋下貨，大家公平競價。聽呢個聲，呢個小荒島絕對捉到好貨啦。哼，一個災星禍害，能捉到咩好貨？說不定隨便捉啲小魚小蝦喺度裝香作勢。不得了，這小董太厲害啊！這些活怪怕是有1000根了吧，賺大發了！趕緊幫我回台！金三爺，怎麼上嗎？再等等，只是黑斑，隻小兄弟口氣唔會咁大。哼，不過是運氣好罷啦，得意個是咩勁？我哋大定村嘅漁村又出海捕魚啦，絕對比你哋多。呢一套怕唔抵人哋1年嘅收穫。野生帶黃魚還這麼多，林老闆，你隻大黃魚有多少我都收啦，包括你嘅其他魚，我按市場上嘅最高價錢俾你。喂，金爺，你呢啲就唔地道咯噃，點解你一個人就將啲大黃魚全包完咗啊？就是這麼多大黃魚，你把握不住的，還是我們發善心，替你省消這份苦吧。金三爺，老王，咱商合資拿下這批貨怎麼樣？這些極品海貨，轉手輕鬆翻倍。好，可以，但椰子螺我要佔帶頭。好，我哋嘅貨卸完啦，分批開賣，大家出價吧。首先係沙丁魚2500斤，巴浪魚1600斤，黑鯛10萬。林小哥，我可係日日夜夜都掛住你嘅海貨啊！今次林小哥好似唔記得咗我咯。紅姐，係我唔啱。我呃你噶，繼續拍賣啦。等完咗之後，我哋再慢慢傾。凌老闆，呢個名呢就我嘅名片啊！以後有海貨打電通我直接來，我都唔係得大家。林老闆，我應該唔使俾名片你啦啩？紅姐，你唔好鄙笑我啦。一陣上船，我留咗個驚喜俾你。林細路，咩驚喜要拎入船艙先有啊？家姐我怕黑，可唔可以拖住你隻手？唔好意思，唔記得開燈。紅姐點樣？呢個驚喜夠唔夠滿意？滿意，非常滿意。紅姐你。林細路，你唔好介意噶，我只係太激動咋。最近隔籬個劉金石成日踩我哋嘅食材，今次有咗你啲頂級海佛，我睇佢仲有咩同我鬥。嘿嘿，幫到手就得。紅姐，全倉籌濕，我出去啦。二狗、二壯、三胖，點覺得你哋翻嚟噶？我老公呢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嬸子，我哋捕魚嘅時候撞到鯊魚，村長佢為咗救我哋，
俾鯊魚食咗，其他幾位叔爸亦都冇咗。天啊！咁我以後點算啊？嬸子，你唔好太過傷心啦。咩啊！你個狗嘴，死得咁多事你嘛！我老公一把年紀，你哋仲逼佢頂喺最前面，你哋仲算唔算人？阿嬸，係我哋對唔住你，但係村長死得太冤，全部都係林衛國嘅錯。本來我哋收完魚都準備翻去噶，係村長掛住林衛國，想教佢一啲捕魚技巧，點知林衛國不但唔領情，見到鯊魚一出就冇會開船走佬。係阿嬸，都係村長太好心太善良，先至俾林衛國嘅衰運連累害死。呢個黃二稿真係狠人啊！都成咁樣啦，仲唔忘記陷害我？紅姐不急，等住飯好戲。衛國，嬸子知道唔關你嘅事情，嬸子唔怪你。唔係啊嘛，呢個女人係俾裝嘢上身啊！佢竟然講得出咁明事理嘅說話。以前佢成日鬧我係喪門星噶。阿嬸，我知你因為村長過世受嘅打擊太大，但你都唔可以原諒林衛國呢個災星噶。呢個潑辣女人唔通係睇上林衛國呢個小白臉？你老公死咗，仲扮乜嘢溫柔噶？村長真係死咗？點解睇落村長個老婆仲有啲開心噶？阿嬸，村長單嘢本來就同我冇關係。事關見到鯊魚嚟嘅時候，我已經提醒過村長噶，係黃二稿佢哋硬係話鯊魚食飽咗，唔使驚。黃二稿，而家睇咗邊個造謠叻啲？林衛國，你唔好亂噏廿事。但阿嬸信你嘅，而家村長過身咗，屋企剩翻我同個女，兩母女無依無靠，你佢娶咗我個女啊？林衛國一次賺你嘅錢，多過小六喺屋企對我又打又鬧，我早就受夠佢。等個女嫁俾林衛國，連母女搬去城裏住，我都可以過上有錢人嘅日子啦。阿嬸冇同你講笑噶，我個女係大學生，同你簡直天作之合，啱晒噶。阿嬸唔好講笑啦，我覺得唔啱。再者，村長佢哋出海唔係我逼嘅。唔好成日亂咁攬屎上身，屈得就屈我。仲有你啊，黃二稿，你話村長為咗救你哋先俾鯊魚咬親，咁你塊面啲抓痕點嚟噶？我唔記得鯊魚有手喎。至於二壯同三胖，你哋都真係犀利，周身冇傷，淨係塊面有幾巴掌印。我睇下你哋存心害死村長佢哋，之後趁機走佬嘅啫。你唔好污蔑我，村長佢哋分明並係俾你嘅衰運害死噶。衰運，我睇你先至係個災星。上次一班大伯出海就係你開口提議，話趁颱風來臨之前出一睇海捕魚，等打風魚價飆升賺一筆大錢。結果你自己冇去，班今場你跟埋一齊，做徒來村長佢冇命，就得你平安無事。成條村都話我係災星，咁我想問我究竟黑死過邊個？哼！阿林仔明明就係福星，我同苗苗同佢一齊住，屋企日子越嚟越好喎。我哥哥絕對唔係咩災星，佢係天地下最好嘅哥哥。你係真係唔肯娶我個女？唔娶，就算我一世唔娶，都唔會娶佢。你而家滿意未？好。咁你就要賠翻我老公條命，佢係為咗照睇你先至出海遇難噶。你仲有少少良心嘅話，就即刻賠錢。呢啲說話係黃二鳩講嘅，我從來冇承認過。你想要賠償就揾黃二鳩，唔好再嚟纏我煩我。唔准走，你一定要賠錢。你唔好走！哇！走啦。紅姐，你點解仲未翻屋企啊？咁夜啦，你叫我點翻去啊？咁紅姐，你出去外邊等我一陣先，我換件衫送你翻屋企。林衛國，你係真係傻定係扮傻啊？我對你嘅心意，唔通真係要我親口講出嚟咩？但係紅姐，點講我都要換衫噶嘛。你換啦，我保證唔會偷睇。走啦，紅姐，我送你翻去啦。林衛國，聽講你想娶我喎？林衛國，聽講你第一次出海就賺咗200萬喎。賺少少啫，賺少少啫。咁就好，只要你攞得出100萬禮金，再俾我阿媽喺城裏買套房，結婚之後你啲錢全部都要交俾我，我就嫁俾你。你哋一家仲真係唔死心啊！我記得我之前已經拒絕咗你阿媽啦。
咁又點啊？呢附近幾條村，除咗我，仲有邊個襯得起你啊？我可係成條村唯一一個大學生嚟㗎。邊個話我一定要喺村入邊揾老婆？林偉國，你唔好自甘墮落。出面啲老女人有咩好？你要靠自己雙手養活自己。你咁樣食軟飯，就唔怕你父母喺地下都蒙羞咩？咁你仲要我啲存款全部都交晒俾你？我咁做係驚你有錢之後學壞啫。我記得我哋以前好似唔多對路喎，你點解突然會有呢種諗法？我有咗身份，但我阿媽唔同意我嫁俾佢。我細佬而家23歲啦，要娶老婆，屋企啲錢前幾年俾我阿爸攞去買船啦，所以我阿媽就叫我嫁俾你。咁你都唔反抗一下？仲想我幫你接盤啊？我一開始都係唔同意嘅。我阿媽同我講咗你嘅情況，我都覺得幾好。我前度比較窮，跟住你，我就可以過好日子。咁所以你會唔會娶我啊？唔要，再講你都唔願意嫁俾我㗎。你而家講嘅每一句，都好似特登嚟惡心我咁。得，隨便你點諗啦。咁我前度可唔可以跟你一齊出海啊？佢平時都幾老實，亦都幾捱得苦。可以上傳，不過只可以做血圖，跟工分錢。哥，你要成日嚟睇我啊！知道啦，以後要乖乖聽阿婆話。阿婆，以後呢度就係你屋企啦。都係要行嘅。收。嘿嘿，而家見識到我哋林哥有幾犀利未啊？我哋林哥可係有媽祖保佑嘅人。任食放達，我中意啊！唔好扯我條尾啦，等我再食兩啖。喂，大佬，唔好掟我啊！係虎京大佬叫我嚟揾你嘅。虎京大佬叫我同你講，上次發現嗰個龍蝦小島上面嚟咗兩個斷手斷腳嘅人。掉頭，跟住佢走。偉哥，係我啊，我係你四叔啊！扶佢哋上船，小心佢嗰條腿。村長，你哋點解會喺度嘅？二稿返去話你哋為咗救佢，俾鯊魚食咗，甚至喊得好傷心。黃二狗根本就係個畜生，佢為咗走佬，把我哋4個人都掟咗落海為鯊魚。好彩虎京啱啱經過，趕走晒啲沙貝，我哋先至得救。嗰個畜生返到去之後，我絕對唔會放過佢。呢個黃二狗真係夠狠，為咗活命乜嘢手段都使得出，絕對留佢唔得。三筐都滿晒，連1個鐘都唔使。偉哥，以前都係阿叔錯怪咗你，我聽信咗黃二狗啲鬼話，我睇佢先至係災星。冇事，阿叔，我都知道你係俾人逼到冇辦法嘅。如果道歉有用，仲要阿 Sir 做咩？到時等你哋狗咬狗。老大，嗰班細沙服已經俾我哋送去見海神啦。得，唔該晒。呢件事真係越嚟越有意思啦，好快就有好戲睇啦。船靠穩啊！村長，慢啲，穩陣啲。老爺，你冇事真係太好啦！聽到你出咗事，你知唔知我差啲喊死啊！得啦，老婆。今次好彩遇到衛國啊！我哋真係要好好多謝人哋。
黃二樓嗰個畜生咧，叫佢滾過嚟！村長，二稿琴日先喺醫院翻嚟，依家仲喺屋企瞓緊啊！聽二稿講，你哋為咗救佢哋，自己跳咗落海同鯊魚搏命，係咪真噶？真係頂佢個肺！嗰個畜生，佢將我哋推落海餵鯊局，佢自己開住隻船走佬，佢喺屋企，係咪啊？走！老子而家就去收拾佢！呢個黃二稿真係太唔係嘢啦！以前我就知呢個黃二稿唔係咩好嘢。走狗狗啫。你小子根本就係特登想睇熱鬧，先去救村長噶吧？紅姐，你講咩啫？我可係立魚主人嘅小郎尊喎，村長冇死，我都好開心噶。你咪亂噏啦！就你呢個咁小心眼嘅性子，我信你就有鬼啦。不過咁樣先好，男人唔壞，女人唔愛。紅姐，唔好啦，我係個好人嚟噶。不過家民族我都想做下壞人。得啦，唔鬥你啦。新餐廳個位置我搵好咗，你要唔要去睇下？走啦，紅姐。呢間就係熱多。紅姐，咁大間餐廳300萬怕係搞唔掂喎。冇事，前期你負責一部分就得啦，後面嗰部分我嚟安排，到時候合作方式照就。紅姐，咁樣唔啱噶。但係呢個位置的確真係幾好啊，周圍就係商村，交通都好方便。不如咁啦，小林子，你認真點頭同我一齊做呢間店，600萬預算我嚟安排。唔使啦，紅姐，我想靠自己試下。做人做事始終都要靠自己本事，有本事仲要食軟飯，咁我唔成廢物咯。跟住呢幾日都靠苦精幫下手，快啲搵錢先。就係區600萬啫，正數說一個月每收我100萬就夠啦。傅英已經幫我探清咗龍蝦、螃蟹出質。開船！林哥，你聽講咗未？黃二嗰個混蛋俾村長打到攤咗啦。村長發現佢老婆同第二個男人有來往，氣到中風，自己都攤埋。二壯同三胖夜晚走佬跌咗入墳坑，結果都攤埋。而家成個大城村都喺度講，黃二稿先至係真正嘅災星。都係報應嚟㗎。黃二稿講唔定真係災星，以後真係要離佢遠啲。要我講啊，我哋林哥係福星嚟噶，跟住林哥揾食，出年大家都娶到個老婆。好，咁我呢個福星就帶住你哋好好咁大賺一筆。出年啊，哥幫你哋娶個嫂翻嚟。老大，揀條大啲嘅魚俾我啦。慢慢嚟，唔使急。每次見到林哥同虎經咁樣活動，我都覺得好震撼。以前見到呢啲大夾話，都只可以遠遠咁望住，就驚一個唔小心俾佢撞翻隻船。萬物皆有靈，動物係感受到人心裏面點諗嘅。你唔想捉佢哋，佢哋自然都唔會為難你。好啦，開始落網啦！大家留意，今次淨係要大嘅，細嘅唔好。哇！再加把勁！海水流速異常，水溫差異較大，應該係遠處發生颱風引起嘅海浪波動。凌哥，是海嘯要嚟啦，我哋快走！放心，影響唔到我哋㗎。想要開船逃跑已經晚啦。不過幸好我是海王。林哥，要咪快啲返航，要咪搵個小島避一避，呢隻細船頂唔住㗎。林哥，我哋而家快啲走啦，晏仲未娶媳婦咧。
林哥，魚腸唔夠快，我哋坐虎鯨跑啊！哇，唔係啩？得啦，你哋盡管放心。當初我叫虎精佢哋揀呢個地方，就已經諗到海嘯呢回事，將船開到島後面，船某塞嘅交時位就得啦。老大，嗱我哋走咯。嗯，去吧。林哥真係神啊！我哋果然冇事啊！你哋隻船龍蝦絕對有問題，附近海域都冇龍蝦群，你咁樣可能補滿一船。耀文，呢單嘢係點回事？林哥，你終於翻嚟啦！大城村呢班人真係無恥，佢哋為咗賣龍蝦亂撞價，仲講我哋嘅龍蝦唔好。人哋全隊呢排打翻嚟個魚，邊條唔係生猛活跳啊？如果呢船龍蝦真係野生嘅，老子就倒轉身洗頭。呢啲海藻一睇就係礁石島嗰片嘅。喂，姚仔，你咁講就唔啱啦。我只不過係實話實說啫。放屁！明明係你哋捉翻嚟個龍蝦個頭細，仲要屈我哋食激素。我睇你先係食激素大嘅。哼，我勸你哋絕門網呢啲嘢最好少用。邊個用絕門網啊？你唔好亂講。我林衛國向大家保證，我哋嘅龍蝦全部野生，信得過我，按市場價來買。二林、三林，今次出海仲慣唔慣啊？林哥，我真係慣晒啦，出海點都好過做整車學徒啦。咁就好，先做住先。等出年我買翻隻大船，我哋就出深海捕魚。林老闆你好，我叫彭金飛，係京城人。聽說你能捕到10斤以上嘅大黃魚，我大量要10萬一條。彭老闆，諗多啲喎，你日出10萬一條燒嘛？只要係10斤以上嘅野生大黃魚都收，我全老闆。你意下如何啊？可以，本來我都唔打算再出海啦。不過而家彭老闆你出咁高價收，咁我就再出海一頭。咁就真係太多謝林老闆啦，我都係冇辦法啫。屋企老太爺百食大壽，想幫佢擺翻場壽宴，用大黃魚類煮菜，點知我周圍揾晒，都只係收得到幾條。後來聽人講林老闆你捕魚本事一流，我先至過嚟碰下運氣。今次啲野生大黃魚賣咗438萬，揾個時間都要同班兄弟分翻啲錢先得。大家呢排都辛苦啦，你哋而家先翻屋企抖下先，陣間嚟我屋企食餐飯。我有啲事想同大家宣佈。你知唔知我等咗你幾耐？對唔住，路上塞車。好你個小林子啊！叫你俾姐姐我錫一啖，你就推三推四。獻祭書有幫忙，你想到我啦？怎麼樣？把我當苦力使呢？紅姐，你唔好嬲啦，我俾你準備咗份禮物呀。哼，到時我唔滿意，你就唔好怪阿姐我對你唔客氣咯。各位，呢幾日辛苦大家啦，我林衛國絕對唔會虧待大家。爭取以後等大家都住得起大屋，再娶個靚老婆。你個臭弟弟，梳好嘅禮物呢？林衛國，你到底對我什麼意思？難道我真係好差勁，還是你嫌棄我年齡大？得努力賺錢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就真係要食軟飯啦。好你個林衛國，頭先係咪特登扮瞓啊？紅姐啊，你講嚟咩呢？這條撩面呢塊塊，唔喜歡我再重新弄。唔成，這禮物也太貴重啦，我唔能收。紅姐你看多漂亮，你唔收，我就送你穿窿頭嘅小寡婦啦。哼，你咁行，即係上年我就收下啦。以後姐姐以身相許。紅姐，你放心，我以後絕對唔會辜負你。聽日我就陪你翻去，將嗰班阿貓阿狗趕走。
睇架海鮮上午10點就排好。紅姐，這段時間辛苦你啦，一個人經營咁密大嘅店面。我唔辛苦，辛苦嘅係你齊隊。要唔是你出海博獲嘅海鮮品質高，我哋魚多多海鮮店，我唔會發展展哥信夢。紅紅，你琴日去咗邊啊？我仲想請你食晚飯添。我去邊度關你咩事？仲有，我哋冇熟到咁，叫我蘇老闆。紅紅，你這麼說太讓我傷心了。你大伯都同你斬嚟嘅婚事啦，我就使翻你大陣嘅脾氣。等結婚後，我會好好調教你。你係聽唔明人話，紅姐都叫你叫佢蘇老闆啦。佢大伯同意你們嘅婚事，嗱，你去同佢大伯結婚。你小子算咩東西？我和紅紅說話，冇你插嘴嘅份。我是你爹，紅姐係我對象，再咁騷擾佢，就唔好怪我唔客氣。滾！蘇紅，你呢個賤女人，竟唔敢搞個小白臉！你嚟，俾我上，把個小白臉腿打斷陰罪。俾爺爬開！你個小白臉最好放咗我，反正我饒不了你。有更粗冇更高，除咗屁股就是腰嘅水童精，還想打紅姐嘅主意，也不強姦自己配活皮。記住，紅姐是我對象。滾！衛國，估唔到你都有咁霸氣嘅一面，我仲以為你係個書呆子添。姐姐真係越嚟越中意你啦。紅姐，你就咪再笑我啦。反正我唔理。頭先你都講咗，我係你對象，你要負責。我會負責嘅。好快就到金魚期，今次出完海之後，我就準備喺村裏面搞個水產養殖場。不過要先條路嘅問題解決咗。衛哥，修路呢件事真係太多謝你啦！唔瞞你講，人成日都話要想富先修路，但係我條村真係修路錢啊！我哋湊咗幾次都湊唔夠，我做呢個村長真係睇喺眼裏，急喺心裏啊！村長，其實我都係為咗自己，我準備喺村入邊搞個水產養殖場，所以就諗住先幫條路修一修，到時車出車入都方便啲。唔使講啦，你話為咗自己修路，但都實實在在方便咗村連人。你放心，我哋石頭村唔係忘恩負義嘅村，到時你要人手，嗌一聲就得，我叫佢哋免費幫你手。村長，唔使啦，人工都係要俾嘅。衛國，你就聽你叔㗎啦，我哋唔可以白白佔你便宜㗎。衛國兄弟喺唔喺度？呢少少心意你一定要收下。林哥，你人真係好好啊！今次你幫村入邊修路，我阿爸阿媽開心到不得了，我哋全家都出動晒啊！得啦，唔好再讚啦，我會怕醜噶。話喪就快到金魚期啦，我想喺村入邊開一個水產養殖場，你哋肯唔肯嚟幫手？我俾你哋每人1%嘅分成。林哥，唔使咁多噶，只要每日包飯就得啦，都未至於咁誇張。我打算將村村附近嘅海域全部包晒嚟開養殖場，員工就喺村入面請，一個人1日我俾100蚊。你哋翻去之後都幫我宣傳下。行，領哥，按估計村裏的人怕都願意來。冇事，反正村子附近那麼大片海域啊，水深捕魚的人很少，正好適合龍蝦、鰻魚到大黃魚的養殖，有的人也多。都3個鐘啦，連條大黃魚嘅影都冇見到。林哥，嗰個係咩啊？wolf，去海底尋寶啦！啊？哦，發現咗一個野生人類，睇嚟果然有寶藏。
古代富商出海尋仙山，遭遇風浪，金銀財寶葬身大海。依家睇嚟，竟然係真嘅。今次大概真係發達啦，不過只能下次自己一個人出海，將呢啲嘢整返去，以後再補償佢哋啦。林哥，你都太犀利啦啩！潛一次水就揾到咁大隻杯鑊，入面粒珍珠一定好大啩。只要喺呢啲貝殼入邊揾到一粒珍珠，我哋今餐出海就賺大啦。好啦，我哋都係先將珍珠笑出嚟，再慶祝啦。發啦發啦！今次我哋發達啦！就呢3粒拳頭咁大嘅珍珠，都值大概200萬左右啦。得，咁我哋就返航啦。大黃魚捉唔到就算啦。林兄弟果然犀利。我花咗成個月時間都買唔到個大黃魚，你先出一趟海就捕到咁多？彭老散，唔好嫌我磨餐就得啦。林兄弟，唔使謙虛啦，呢啲大黃魚我全部都要晒。林兄弟，少少禮物就當係我俾你嘅謝禮，唔好拒絕。有時間嚟京城，我帶你好好行下。紅姐，我喺海底發現咗一艘古代沉船，成船都係黃金珠寶，想借紅姐你嘅渠道出售。阿林，呢艘神船如果我冇估錯，應該同屋企祖上有關。我祖上喺明朝嗰陣，曾經跟隨鄭和下西洋，結果有一次出海嗰陣遇上風暴，成支船隊全部沉咗落大海。因為祖上大量財富而失，家族亦因此衰落落嚟。咁等呢批黃金珠寶打撈上嚟之後，放一部分入紅姐你嘅收藏室好冇？好冇？浸喺水入面咁多年嘅嘢，我嫌佢晦氣。再講啦，我又唔差嗰啲。我返嚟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呢段時間，大家想跟住我搞水產養殖嘅，我都歡迎。每個人1日人工100，3個月後轉正。依家加入嘅老員工可以享有0.1%嘅分成，唔願意都冇關係。等到禁漁期結束，我哋仲會出海嘅。林哥，我可以跟定你啦。係啊，林哥，你話點搞，我哋就點搞。係啦，林哥，養殖場仲缺唔缺人啊？我想叫我老婆都跟埋嚟幫手，佢好勤力㗎。得，依家揚子場除咗你哋之外，我仲會再招一批工人，不過冇分成，得工資同獎金。多謝林哥，1日100蚊工資已經好頂啦。我老豆喺汽車廠做嘢，1日都先得80蚊。呢條水尾路行落去，感覺真係舒服好多啊！連村姐運氣真好，會使回國冇有嚟我面村啊！回國可是復興，當初你唔係一直覺得人家是災星嗎？唉，我唔係大城村嘅人，以為號小巴道成咗！林哥俾魚聽音樂呢個法子真係有效啊！你睇呢條魚嘅品性，一啲都唔輸俾野生嘅。
嗰梗係啦，林哥出手，邊有搞唔掂嘅事？得啦，唔好再猜下啦。我同海洋生活研究所嘅人索好啦，達蒙會來幫助我們研究真區海魚嘅人工養殖辦法。到時候，達蒙養殖場才是真正嘅發展期嚟。大牛師傅，你家隻房子也太氣派啦，海洋人羨慕嘅緊啊！聽講你屋企大游做咗船長啦，不如都招埋我個仔入去啦。我嗰個仔啊，細細個就醒目得好。唉，我屋企而家咁樣，都係沾咗衛國嘅光啫。你個仔嗰件事，回頭我問下我屋企個猴子先。瓜子、啤酒、礦場水。今次林總出海，又會帶啲咩真居海魚翻嚟呢？等住就得啦。反正自從呢個養殖中心起咗之後，我哋只要等住出價收貨就得，完全唔使再去碼頭搶貨啦。接落嚟應該唔使輪到你出海啦啩？下次出海係刀哥同二林佢哋，我會休息1個月。不過聽日我都去城里揾林哥一趟，將今次呢批珍稀海貨送過去俾佢，佢嗰個拍賣會就快開始啦。不得了啊！林總嘅生意越嚟越大啦，連我喺營收都聽過林總海鮮品質一傳。黃老過弱啦，說起嚟，我係冇請過黃女上你嘅幫助㗎。得啦，唔好講咩借唔借啦，等陣你請我飲杯酒就得。行，黃老想恰多手都可以。女士們、先生們，歡迎嚟到魚多多第一屆海鮮拍賣會。第一件派品1000斤藍鰭蒸鯇魚，底價2000一斤，請出價。2200、2500、2200、2200、2200，太高啦！俾佢嘅。你話咩？養殖場出事啦！你咪先把現場控制起嚟，立馬報警。紅姐，養殖中心出咗啲事，我翻去處理，呢度就靠你幫我睇住。好，你放心去啦。林哥，網兜鼻哥係今日下午發現㗎。我哋餵食嘅時候發現，原本應該捉活躍嘅魚群佢不見蹤影，就連忙下水查下情況，結果發現網兜破呢一個大洞，養殖場內嘅大黃魚嘅龍蝦都跑光啦。昨天還剛好下過暴雨。我唔想懷疑大家，我都信大家唔會做呢啲事。但醜話講喺前頭，今次嘅損失高達1個多億，到時俾人查到，唔好嚟我呢度求情。林總，你放心，我哋絕對唔會放過破壞養殖場嘅人。大家散啦吧。林哥，這批海鮮已經被預定出去啦，下週1人過嚟拿貨。當時我覺得冇辦提就簽咗，但忽略咗違約金。會約咁多手，食個醫，